包餃子餡啊，唔理係豬肉、羊肉定係牛肉，只要加咗葱花，總係有少少嘅苦澀味。今日咧，我教大家一個解決嘅辦法。只要我哋平時屋企中意包得餡嘅，或者係燉肉炒肉嘅，你總係覺得爭啲味嘅，你就信我，加呢個白子粉，同外邊飯店嘅味道係一模一樣嘅，好香嘅，唔使加太多啊。煮出嚟嘅肉或者係整出嚟嘅餡啊，我同你講，你去食下，真係好香嘅，隔住屏幕都可以聞到香味。我睇咗下，佢呢個配料表啊，裏面好乾淨，得個白子。白子嘅作用就係去腥增香除異味。啲肉餡想要整得好食啊，白子粉一定少唔到嘅。我屋企嘅鄰居咧就係靠呢個小技巧開咗5間嘅早餐店，賺到啊，可以講係豬籠入水。呢個白子粉啊，買嘅時候一定要睇清楚啊，只要純白子磨成粉啊，嗰啲味道先會好香濃嘅。食得先會放心。咁平時燉湯、炒雞、調肉餡一定少唔到。你如果屋企有瓶佢啊，我咁講啊，成家人都讚你廚藝好。咁入冬轉凍啦，煮肉咧就餐餐就少唔到嘅。屋企千祈唔可以缺咗呢個白子粉。外面啲包啊、餃子啊、肉餅啊、雲吞鋪啊，佢都係放白子粉嘅，專門係為咗提升肉嘅香味。你要做肉餡、滷肉、燉羊肉湯嘅，咁你記得加呢個白子粉，呢個味道真係出奇好食㗎，唔單止可以去除肉類同埋禽類嘅腥味，而且咧仲可以起到好好嘅增香作用。打開咧就好濃郁嘅香味。屋企中意包餡嘅、燉湯嘅、滷肉嘅，可以帶瓶翻去試下。如果你唔知邊度可以買到嘅，點開我頭像下面咧有個櫥窗嘅，或者係入我直播間啊。趁住依家活動係未結束嘅，快啲帶翻屋企試下啦〜